我同你真係拍蚊啦，你問下妹妹就問下妹妹先講啊，知嘛？幫我點點讚讚啦，知唔知？得閒就幫我點點讚讚。你哋老細送俾你哋啊？冇送俾你哋就唔得，唔做媒婆可以做啊！我而家都可以做啊，美玲。係啊，我而家都可以做啊！我今日得閒啊。你想識邊度嘅靚仔啊？啊，阿美玲。叫埋曾成佬，曾成佬喺屋企湊仔啦。叫埋曾成佬做乜嘢？可以做㗎，白雲區啊，咁冇前途㗎。白雲區係最窮嗰個區咯，知冇知啊？你話順德仲好過啦，順德中山嗰啲啊嘛。阿美玲，唔好下下都諗住白雲區。好似我哋增城都唔會差噶嘛，過嚟增城又有盤，你又係硬係成日揾翻白雲區噶，習慣啊，有米米去到邊度都習慣噶，羅定窮唔窮啊？邊度都有窮有富噶，係咪？即係好似增城咁樣，增城最窮就阿姐我噶咯，係啊，我係最窮噶咯。冇辦法喎，成個增城我最窮噶咯，唔係阿姐唔努力啊，係我努力唔起啊，你知嘛？揾唔到米米冇辦法啊！你本人廣東省增城區新塘鎮，新塘鎮嘅啱唔啱啊？美玲又有一個靚仔啊！你就話富到冇人要啫，大把窮人噶。你睇我一眼就知道啦，阿大郎，你以為啊？窮到晚黑都瞓唔着。係啊，晨早又起身。阿大郎，冇出去玩咩？大郎？放假5日長假你都冇出去玩咩？難得放咁長個時，放咁長個假喎。3胞胎女啊，3個公主嘅喎，美玲呢個得唔得啊？一個開心啊，單身狗爸爸啊，有個3胞胎女個，要唔要識識啊？美玲？你個3胞胎女有幾大啦？3胞胎女有幾大啦？94年嘅，94年都唔係好大啫，咁快就單身爸爸啦。阿大郎幾廿歲人啦，仲有呢啲咁嘅歌仔唱咩？手都未拖過啦，都唔知幾耐冇拖過手啦。唔好講話攬啦，手都唔知幾耐都未拖過啦。你啊真係搞笑啦，大郎。佢都冇咁好氣咧。新塘鎮東華村，咁啊事實係喎，確實又未拖過手喎。我同你仲拖過手，同直播間個靚仔仲拖過手，同佢就未拖過手。你話我同你有冇拖過手啊？堅嘢啊，珍珠都冇咁真啊！邊個講都唔知幾真啊，大郎。新塘鎮東華村有米人家喎。阿成哥哥，你咪飲茶咩？成哥哥，一個月就係一年啦。阿新塘佬，一個月就係1年啦。
拉你老婆就有。你見到阿妹妹走咗入嚟我直播間，你先咁講。啊，平時間咧就出到阿芝阿 jo 出到喺度吹水吹水。阿妹妹啱啱入咗嚟咧，你又唔夠膽吹。得啦，冇整啦，琪琪。一個月啊，咁有米㗎，咁有米你都〜